好啦，2019年 DSE Paper 2嘅第26條啦，咁就係同軌跡有關係嘅。咁首先你見到呢度有條直線方程啦，咁其實佢係向上啦定係向下係唔重要啦，因為我哋就係需要知佢係一條直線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見到呢個 P 啦，係一個動點嚟嘅，即係佢識喐嘅。而 P 佢呢條直線 L 嘅距離咧，係垂直距離咧，永遠都係等於3嘅。咁而家就想問個軌跡係點樣啦？咁首先我哋就去畫條直線出嚟啦，我哋畫條直線出嚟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話佢嘅垂直距離係3啊嘛。咁譬如話，如果喺呢度嘅時候，如果呢個點喺呢度嘅時候，咁呢個垂直距離咧就會係3啦。咁除咗喺呢一邊之外咧，其實喺另外一邊都得噶嘛。即係譬如話呢點個距離都會係3。咁除咗呢點之外，其實每一點都得噶嘛。咁你見到其實你咁樣畫出嚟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其實有另外一條直線就彈出嚟啦。咁因為另外一邊都可以做相同嘅事情，咁所以另外一邊應該都有一條直線會畫到出嚟啦。咁答案咧就係一對直線啦，或者再 specifically 咁樣講少少咧，就係一對平行線啦，或者可以叫做一對平行線。咁其實 DSE 嚟講咧，好少話個軌跡咧會係一個線形啦，或者正方形嘅。咁呢兩個基本上都冇乜可能㗎啦。咁拋物線都唔會話問到咁深。咁所以通常都係一係圓形，一係垂直平分線，一係就係平行線或者直線啦。咁而家講一講幾時有個圓形啊？咁其實就有一個定點，一個定點嘅情況下咧，一個定點叫 A 啦。咁動點個 PA 咧，其實就永遠都等於 R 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個圓形嘅一個軌跡出嚟啦。點解啊？咁譬如話我有一個動點喺呢度，咁想同佢之間永遠都保持個 R 係佢個距離嘅，咁 PA 永遠都等於 R 啊嘛。咁其實你個P 點可以行去邊咧？除咗行呢度，我要同佢保持1米距離嘅 let's say，咁其實你唔可以行近噶嘛。咁所以淨係可以圍繞住呢個定點畫一個圓圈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代表佢個軌跡係一個圓形啦。咁幾時會有一個垂直平分線呢？咁譬如話有兩個定點，我兩個定點嘅時候，呢個係我哋嘅兩個定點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有另外一個動點啦，叫 P 嘅。首先我先講呢兩個定點，一個叫 A， 一個叫 B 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想要嘅個條件咧就係 AP 等於 BP 嘅，即係代表我嘅動點同呢個 A 點嘅距離同埋 B 點嘅距離係永遠都係一樣嘅。咁一定知道其實中間呢點係一定一樣噶嘛，即係仲有裏面一樣。但係除此之外都係向上行，咁其實呢度都係一樣嘅，或者向下行其實都係得噶嘛。咁又會出咗一條直線出咗嚟，而呢條直線咧咁啱咧又平分咗 AB 嘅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畫到一條垂直平分線啦。咁咧要記住，如果當我哋有兩個定點嘅時候咧，同一時間又想令到個動點同呢兩點之間距離一樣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咗一條垂直平分線啦。